又有造型嘅，咁樣喎，下邊仲有啲沙律喎，好食啊！呢個青椒好健康。脆啊，好過麥當勞啊！最後嚟嘅就係炒麵，麥當勞咁嘅價錢你係慢慢都唔知點食得晒。我仲喺度食緊飯。好中意佢嘅地方嘅咧，就係佢唔係話你落單即刻拎上嚟嘅，等咗一段時間。Take care of your safety and beware of being caught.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！嚟到星期日，我哋好少星期日唔外出㗎嚇，無他嘅啫，就係因為天氣太熱啦，同埋睇奧運啊，晚晚都睇到好夜，咁啊朝頭早起唔到身喎，咁啊所以咧今集影片我哋會留翻喺市區拍攝嘅。我所在位置就係市義宮地鐵站，你面前呢度就係市義宮啦。起得越嚟越高，同埋佢剝咗個皮咯喎，已經係啊！呢啲係唔係發展商做，政府搞嘅，唔會爛尾嘅，冇可能嘅。所有資金已經到晒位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會先去市場買少少餸，買幾條菜。買完之後咧，就會去食碟頭飯嘅計劃係咁咯。都嚟到啦，講下市義宮是什麼啦？如果喺廣州住過嘅觀眾老一輩啊，都唔使聽我解釋㗎啦。市義宮市即係廣州市啊，義即係1、2、3、4嘅義啊，宮即係文化宮咁解。咁啊，乜嘢係文化宮咧？就係以前嗰啲後生仔，即係大概我媽嗰輩咧，咁佢哋要睇下電影啊。因為佢哋會有工會嘅，工會組織去睇下電影啊，學下打乒乓波啊，跳下舞啊，學下樂器啊，咁咧其實都喺文化宮裏邊會完成晒嘅。咁咧工會即係因為你有廠㗎嘛，我哋通常會叫單位嚇，同香港嗰種所謂嘅單位就唔同嘅。香港嘅單位其實就係一間房啊。至於我哋國內叫單位咧，就係其實即係你嘅公司咯。之後你個單位咧就會安排你去做下啲文娛活動，因為嗰陣工作就相對冇而家咁忙嘅。咁啊，開展下啲日常嘅活動啊，唱下歌啊，跳下舞啊，咁啊好多業餘愛好咧都係喺嗰個時候鍛鍊翻嚟嘅。咁啊，而家其實有幾個地方咧都仲做緊啊，譬如話市一宮咁係睇電影㗎啦，市二宮係整緊啦，唔知第日做咩。市三宮其實都係有一打乒乓球嘅，咁所以咧奧運會點解睇到我哋嘅國家乒乓球水平咁高係有原因㗎嚇。我哋依家咧就唔去市宮，我哋買幾條菜，買啲包，咁啊去小港市場買完之後咧就會過去南華西嗰邊嚟食晚飯嘅。而家係5點鐘都未夠。sorry， 啱過咗5點啦，超晒。淨係講咧廣州嗰啲停車位貴啊嚇。嗱呢度睇到啦，咁呢度租出去起碼都要1000蚊肯定㗎啦，起碼啦，1200啦。嗱賣26.800，你話值唔值啊？值唔值咧？我覺得值嘅。我覺得值嘅，因為26.8唔係咁難攞得到出嚟。但係如果你話要買間屋，第一又冇乜必要住，第二限購，第三咧即係買咗咁大條數都唔知點收科，住得到咁多咁咧。但係車位就唔同啦。咁你作為投資嘅話咧，即係都係搏一搏嘅啫嘛，係咪？而且咧，車呢一樣嘢咧喺廣州咧，其實佢都仲係會飽和嘅。樓就唔同啦，你諗住去投資就不必啦嚇。係啊，自住咧，咁啊你睇你有幾多銀兩啊，有幾多錢啊？錢夠而且剛需啊，咁你都係要買啊，幾貴都要買，冇計啊。咁啊，只要滿足呢啲嘅前提之下，買都唔怕。但係如果你話車位咁，其實都可以啊。包括之前幾集都同大家講過啦。我自己租緊嗰啲都1400蚊一個月啦。我喺屋企附近呢啲，我算佢1000，我冇收一個月，1年12,000蚊，唔租出去自己用又得，幾好啊！梗係唔值啦，係啊！有啲人講咧，當牛年嘅價格去到2蚊一斤咧，就冇人買㗎。就冇人買嘅。其實今年都貴嘅。繼續往前行，前邊就係我哋如果過嚟海珠區
唔揸車咁計咧，係其中一個比較中意嘅市場就係小港市場啦。咁呢度嘅好處咧就係佢近地鐵站，咁但係壞處咧就係肯定係冇沙縣啊或者堑口咁大嘅。如果係簡單買幾條菜，咁佢就係簡單買幾條菜嘅，今日就嚟呢個就啱嘅啦。重點係睇下幾錢租，而且佢會一路升上去。你26萬嘅一間屋係租嘅，好難租啦，冇錢啊！而且26萬買一間屋，你係風險好大嘅喎，係咪？係咪首先冇26萬一間屋賣㗎嚇，亦都租唔到呢個價錢。如果真係26萬，真係有間屋賣，最多如果真係有租出去都係我諗500零蚊嘅啫。所以其實車位係抵嘅。我中意呢個市場咁嘅做法咯，係咪？嗰啲電動自行車咪唔使走入嚟搞震咯，係咪？要俾個拉呢個市場管理嗰個公司先得啦。即係有樣嘢我啊想講好耐，中國人咧有一樣嘢真係好唔好，或者其實人都係咁嘅，只要方便，你梗係方便自己，佢係唔會考慮人嘅。中國人咧有一種不是太好嘅特質咧，就會好自私嘅。最緊要方便咗自己嘅。你如果係個個都俾入嘅話，個個都係咁入嘅話，我都係會有部電動車，我都會推入嚟啦，係咪？嗱，係咪？咁你點樣阻住人㗎嘛？係咪？單車都算啦，電動車一懟到後邊個阿婆，你要唔要你賠錢好啊？係咪？好啊！夏天最好啊，3蚊半一把。粗唔粗啊？莧菜洗都好多功夫喎。即係幾多咗？幾菜？6蚊咯。得唔得？7個半。我哋買菜4蚊2，莧菜不時不食，有白菜仔啦、菜心啦，呢啲賣4蚊一斤嘅。嚟到市場發現呢個時間段都多人嘅喎。平時咧，如果我哋係星期1到5啊收工時間嚟嘅話咧，感覺上好似係比而家要人少。咁啊，可能仲有個原因就係因為今日實在太熱咧，嗰啲戶外嘅市場實在頂唔順啊，冇去嘅啫。咁亦有呢個原因嘅可能。再細心留意一下嗰啲物價。早幾集我咪講過話，如果500蚊一個人喺廣州能唔能夠食方面啊，能唔能夠 cover 到咧？咁當然個前提你要好慳，唔係話大肉唔貴嗰樣唔買，最貴嗰啲又去買，咁梗係唔得啦，係咪先？而且仲有個前提咧，就係2個人啊，即係話你1000蚊黃金利呢啲嘅韶關啊，10蚊一斤，見都未見過。話食菜咁，你揀啲最貴嘅鋪咁，梗係唔掂啦。好似呢啲咁2蚊半一斤，簡單有一餐，而且咧退休生活咧就唔似話我哋呢啲又或者後生嗰啲食好多餐，食好飽先得噶嘛。其實咧好似我阿爸阿媽嗰啲咁咧，呢一日咧食唔到好多嘢。仔2蚊半，好似唔算太平。煮咩好啊？都可以，有冇啲燜完嗰啲食剩嘅可以擺落一齊煮？好中意買薯仔，夠飽肚又方便，係啦。我老婆煮餸就最中意一鑊喎，全部煮埋一齊，將食剩嗰啲。3蚊3，幾粒薯仔3蚊3。咁如果係慢慢食咧，因為薯仔咧煮好咗咧，擺喺雪櫃其實冇問題嘅嘛，連埋其他餸一齊煮嘅，可以食到幾餐嘅。牛肉，嗰日買嗰啲牛肉啊，再買個洋葱。我咪9日咪買咗牛肉碎嘅。早幾日買咗牛肉碎。買個洋葱，切碎佢。咁你可以有洋葱啊，你可加可唔加嘅。咁啊薯仔啊切到好細粒。手指尾咁大啊。咁你咪炒下啲薯仔先咯。啲薯仔熟啦，咪炒咗牛肉先。咁啊，揼翻你啲牛肉，跟住再炒薯仔。咁咪得㗎啦。最後攞啲資源撈下佢。唔好落羊肝啊得㗎。我哋食翻上一集咧，我哋食過嗰啲新疆菜燒烤剩嗰啲啊，哇！嗰個羊肝我真係接受唔到啊，佢又好中意食到好滋味，我嗰日黐咗少少味都唔得。咁啊係咁知慳識儉咧，精明能幹咧，先至能夠慳住使㗎嘛。
好似洋葱呢啲咧，你係可以放一段時間，唔使袋。係啊，都唔會話即時煮咗即時食唔晒，要去垃圾桶噶嘛。一粒洋葱咁1蚊7就搞掂啦。好似呢一度咁洋葱薯仔加埋琴日啲牛肉，咁牛梗係咪落晒佢啦？其實牛今日已經食咗啲啊，大家記得啦。煮番茄意粉咁呢度食幾餐都得㗎啦。係啊，嗰啲錢咪就咁慳翻嚟啫嘛。有時候咧又唔係話大魚大肉先得嘅，幾錢話？30蚊係500克。1斤係啊，500克咯，咪就係咯。1公斤。鮮牛係啊，嗱，琴日我哋使咗60幾蚊買咗1公斤，仲要叫佢搞埋。仲要搞埋，咁啊可以食到好多餐。2斤就得。呢一餐1兩牛肉啊，我講啊，都已經好多嚟嘅，而且佢乾水啊，咁你都係3個人半斤。500克，即係食100克一餐啦，咁啊10零蚊，咁啊加埋鮮牛嗰啲，食好多餐㗎啦，一人其實咧一家人3個人夠食㗎啦，一日咁啊朝頭早買個蒸包咁，買對蒸包使幾錢啦？5蚊一袋啊，咁啊就係咁過嚟㗎啦。翻你唔使錢，最街佬賣字，成個班10味，豉油雞特價，白切雞特價。好似阿老細呢度咁15蚊2盒，你唔係一餐食晒佢㗎嘛，唔係食唔晒就垃圾桶㗎嘛，係咪先？一個人1盒，2個人2盒，甚至乎2個人一日1盒都唔係唔得㗎嘛，係咪先？我加幾條菜咁咩20蚊，啊你估好難好寒酸啊食得？唔係㗎，好多人買㗎。啲咧喺嗰集影片咧，有啲未喺廣州住過嘅，又話我哋順口開河啊，如何啊，你翻嚟睇下先啦。其實睇咗我哋咁耐影片都知道㗎啦。同埋仲有啊，呢間已經係唔算係最平㗎啦。如果你揀翻啲收工時段，去到有啲咧再平啲都有啊，10蚊2盒都見過。而且選擇又唔少，好似前邊嗰個靚女咁，喺後邊國強嗰個麵包鋪賣我哋會叫酥皮包啊嚇，即係菠蘿包啦。大家以為好貴，梗係茶餐廳價梗係貴啦，1蚊半一個，1蚊就應該少啲嘅，到2蚊之間。咁啊朝頭早食一個飲包牛奶，你去嗰啲。大家睇咗我哋影片咪成日有嗰啲牛奶鋪嘅，嗰啲咩光明啊，唔係光明啊，燕塘牛奶嗰啲咧，一袋一袋咧，啲營養又夠，再唔係烚隻蛋，一個早餐就搞掂，仲好豐盛啦，係咪？絕對唔會話食得好寒酸啊，食啲菜頭菜尾冇咁多買餸片都知道啦。邊度海鮮平，邊度牛肉平，我哋最清楚。咁有觀眾又會話：喂，我哋嚟唔係好似你咁揸部車周圍去西朗啊？嗱，你要搞清楚一樣嘢啊！係啦，我哋隔離屋個阿姨都坐地鐵去西朗，但係西朗又唔係全部都平㗎喎。係啊，不如話買蝦又未必夠沙丸平啦。西朗咧，普遍都適中啲㗎。同埋仲有我哋，即係我哋都少啦，我阿爸阿媽嗰輩先多。買菜啊，反為啊，龍津龍肉。係蔬菜咧，就揀翻屋企附近嗰啲，稍微貴啲啲都冇所謂，你接受到嘅範圍內。肉類咧，你就可以一次過買定好多，擺喺雪櫃。啊，譬如話我哋以前最中意，而家少咗啊，早幾日都講過，就係以前買好多雞，買嗰啲去中市市場買啲雞又靚。現湯睇住佢湯，同埋你認得邊間鋪頭掂㗎嘛？接落嚟餸就買完啦，我哋過對面嗰度行過去蒙勝社區，咁啊然之後咧就往南華西嗰個方向行過去嘅。之前亦都介紹過好多次㗎啦。咁喺呢條街咧就叫同福，應該同福東路，咁啊亦都係好多好嘢食嘅。至於到好似龍津路咁刺激。但係一路行過去咧，就我覺得係有少少似龍津路降級版咁啦，佢冇咁多米芝蓮咯，同埋冇咁多遊客區咯。啊，龍津路就有米芝蓮，咪有遊客區咯，也就僅此而已。但係嗰啲小食咧，地道小食咧，呢度都不少嘅。開茶位啊，你係咪過嚟？過嚟就得啦，咁我飲茶啦，過嚟就。啱啱遇咗剛剛個女打電話嚟，話佢咧喺北京路過緊嚟，咁啊今晚喺度食飯啦。但係唔係飲茶嘅喎呢啲，係咯，冇飲茶直落嘅。呢度係有啊，嗱呢度都係寫住啊，
呢個係特價菜啫，至5點心5。係點心定特價菜啊？有5折啊！哦，咁啊就呢度啦，係啊。2點到5點啊！哦，好啊好。係喎，佢到5點啫喎。係啊。晚市都有。晚市5點到收市啊嘛，點心5折啊嘛，咁要寫得即係有啦。揾到座位啦，咁啊其實原先咧冇預住個女會過嚟嘅，咁佢問過我今日想去邊，因為佢去北京路，去完北京路上完課啦，咁啊唔知幾點鐘落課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得閒喎，咁我又唔知我哋去邊啊嘛，所以就由原先我哋諗住去霞女美食嗰度食碟頭飯嘅，咁啊改成就過咗嚟呢度。咁啊呢度我哋嚟過好多次啦，但係食飯啊反而係第一次，飲茶就飲得多。今日咧就過嚟試下飲茶加食飯。咁係啊，飯反而唔想食喎，因為佢茶點都仲有好多選擇噶嘛，就唔點菜啦。先頭我哋喺樓下見到冬瓜盅都好抵，不過咧睇見隔離台啊，最緊要睇見隔離台叫嗰啲嘢食咧都好精彩嘅，咁啊唔會再點餸嘅應該係嘛？所以咧今日呢度啊有飲宴啊，擺滿月酒喺嗰邊，咁但係咧個場咧因為場地夠大咧，就唔會話搞到上到嚟又冇位啊咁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廣州人咧就係咁噶啦，好鬆弛嘅，最緊要有好嘢食，其他咧都係次要嘅啫。話啲茶好熱啊！呢啲咧就係廣州人嘅鬆弛感啦。阿妹妹喺度做功課，係啊，係真係有功課喺度啊，唔係冇啊。跟住呢邊咧約埋啊3、5知己，先頭嗰個咧仲喺度瞓覺添。咧差唔多6點啊，喺我左手邊啱嚟嘅一台嘅老友記，可能係出去玩夠啊，咁咪翻嚟啊食餐飯啊，食個點心咁咯。講到話好多點心咧都係預製啊，大同小異。呢度咧就相對會好啲嘅，因為咧佢選擇多，咁可能個餐廳夠大吧，我估。我哋已經點好嘢食㗎啦。呢個時段係6折嚇。鳳爪個女中意食，牛肉飯係我想食嘅。咁然之後北方餃子一睇就知係老婆想食㗎啦。仲有炒麵，個炒麵咧睇見隔離台姐姐食嘅。其實如果唔係炒麵，可以叫個炆牛腩嘅。呢個大點係18蚊打6折。5折咋？星期日6折。哦，星期日咧都係就係5折。星期日。係啊。今日6折。咁即係10蚊啦。10蚊一大碟炒麵。仲有呢個見到又係隔離台叫嘅呢個串燒超點27，咁啊6折咪16、17蚊到咯。好大份㗎！除此之外咧，又有雙皮奶啊，又有雞蛋撻啦、三文魚撻都有啲，唔知不過我哋又唔食咁多，粥都唔會叫㗎啦。好大兜㗎！粥好大兜，一係有飯就唔粥，一係咧就唔好食飯食粥，就係咁啦。咁至於呢邊咧就係啲菜式，其實咧好多都幾好嘅，仲有特價添，不過冇叫。睇咗我哋咁耐影片都知道啦，好多時候咧，即係我哋出去飲茶咧，就會使得錢少啲嘅。朝頭早可能50、60蚊啊，30幾10都試過搞得掂嘅。不過食完之後打包翻屋企，繼續可以食噶嘛。咁啊就係咁樣嚇。喺飲食方面咧就慳到嘅咯。酸菜魚做咩啊？一係唔要個飯要酸菜魚咯。咧就係睇住隔離台靚女點喎，成台都擺唔落喎，嗰張台太細啊，啲餸菜太大碟啦。跟住咧又諗過隔離嗰個叫，睇住佢我哋想叫酸菜魚，不過諗過咧都係叫多幾味好過啦，所以咧就冇叫酸菜魚嘅啫。你睇嗰個炒麵幾誇張，我哋點食得晒？炒河粉都好好。嗱，每一次嚟到呢度飲茶咧、食飯咧，我哋都會睇下呢度酒店價格。咁而家係平㗎啦，算係380蚊一晚，雙床房。咁啊地理位置極為優勢喎。因為你係唔需要打車。係啦，完全唔需要打車，因為地鐵站100米到地鐵站點啊。地鐵上蓋啦，你喺度下邊就係地鐵站啦，咁同埋有老城區嘅味道啦，行路去海珠橋又得啦，行路去北京又得啦，不過咁熱就唔好行啦嚇。坐地鐵一個站就喺嗰個北京路啦，廣州南站又係一路1、2號線啊嘛，又可以一路落得到去啦，唔需要轉線。
咁啊380蚊一晚係唔錯。講過好多次啊，其實呢一樣嘢已經，只要唔係交易會期間嚟都係好抵住。交易會呢度咧就 double 價錢啦，700幾800蚊咁滯。咁啊嗰啲就唔係太適合咯，就係煎餃，好明顯就係老婆中意食呢個。每一次咧，佢都要品鑑一下啲煎餃得唔得㗎？呢個得意啊，有6隻嘅係啊，我哋未試過飲茶飲到個煎餃有咁多隻嘅喎，會真係嘛？呢個算大隻嘅。不過就肯定係細隻啲，過我哋翻芳村食到嗰啲好似拳頭咁大啲嘅細啲嘅。得唔得？但係嗰啲要素齊唔齊，個皮唔好咁硬。可以啦嚇，個皮仲唔係好硬，又夠脆。裏邊嗰啲肉咧就稍嫌佢韭菜少咗啲啊，再多啲咧我會更中意啊。我係中意食煎餃多啊蝦餃，餓鬼咁啊！我會中意呢個多啲，多過平時我哋去見到嗰啲好鬼大隻嗰啲煎餃。我寧願佢變成6隻，係嘛？寧願咁樣好過。6隻啊！其實咧嗰啲太大隻咧，好容易翻車嘅，即係裏邊肉又可能冇咁好啊，又或者係蒸咗先。嗰啲會唔熟就唔會，個皮係會散啊，係有可能會出呢啲問題，但係咁細隻就唔會。接落嚟呢兩款點心咧，就個女最愛嘅啦。煎餃個蝦餃啊！食完煎餃食蝦餃，蝦餃個價格27，蒸鳳爪都係27，不過講緊27係原價，咁啊特價打個6折就，如果半價就10零蚊啦嚇，係啊14、15到啦大概嚇。佢哋啲蝦餃其實幾好嘅，話靚到好似細個食到嗰啲咁係不可能啊！大多數咧都係預製嘅啫。咁啊，其實而家香港嘅觀眾咧都已經知道咩係預製嘅。咁蝦餃咧係最容易預製嘅一種，亦都最需要靠預製嘅一種點心嚟嘅。一打開咧就係咁嘅，唔會話有啲湯汁啊各種包住嘅咯。對廣州人我哋成日食冇乜所謂。如果你山長水遠上到嚟廣州想食個靚蝦餃，性價比又高嘅咧，推薦嘅地方就係鹿鳴酒家啊。不過咧就要打車過去嘅。入邊啲，但係就唔好而家去咯，而家好熱嘅。我都算幾好嘅整得，算幾好嘅。蝦餃冇爆開，然之後咧裏邊嘅蝦仁咧亦都係好彈牙嘅，蝦餃皮亦都唔算太厚，係幾好嘅呢個整得。算喺食過咁多個預製裏邊咧，呢個算係唔錯嘅。接落嚟到呢個咧，我夾嚿細嘅咧3嚿，一人1嚿。係，唔係我夾一嚿，你夾一嚿，剩低個女嘅。佢已經夾咗2嚿啦。我食一嚿嚿。個賣相唔係我想象中咁靚嘅喎，我對呢個要求都幾高嘅。但係食落就點啊？就食過先知。醬汁咧，我稍嫌會芡粉多咗啲。咁但係咧好處咧就可以將嗰啲味道鋪滿嗰個鳳爪，有少少糊，但係可以接受範圍內。但個調味就真係唔錯啦，係幾好嘅調味，個調味好。但我就唔中意佢嗰啲生粉落得太多，僅此而已。個係真好嘅，好舒服食落去，唔會話古靈精怪嗰啲味。有適當嘅辣味，恰到好處，唔錯呢個。辣辣地。係啊，又唔會太辣喎。又好似我哋廣州人食嘢就係咁嘅，咩唔辣又唔得，少少辣嗰頭又頂唔順，好衰啊！佢啱啱好。接落嚟到呢個啦，呢個咧就係蒸飯啦，窩蛋牛肉飯。咁啊，如果係要喺早茶時段咧，好多叔叔阿姨啊飲茶咧，就係叫一份咁嘅，可能再叫多一份平價特價點心當日嘅。咁咧早餐、中午就全部都夠飽㗎啦。咁所以話喺一個月使500蚊唔得，大佬啊，你全部食蝦餃燒賣梗係唔得啦，係咪先？係咁樣食翻嚟，而且事實上咧都食唔到好多嘢。仲有呢個都嚟埋啦，
呢個睇都好睇啊！哇！個攞嚟令到小朋友開心啲嘅沙律嚟嘅。嗰一次唔係喺呢度，呢個係順德啊！順德食過咩？好似有啲印象，唔係好記得啦。一飯食窩蛋牛肉飯啊，應該係咁樣嘅，應該將佢分開4份，將個牛肉咁然之後咧就咁樣鋥起佢，夠唔夠？啊兩老咩啊？兩老啊喺度嚟食一個中午咧，應該係夠。你夾起條菜先。我夾起咗一條，嗰條菜你㗎。嗱，咁咪得咯，係咪？幾健康，仲有條菜添。廣州人咁中意飲茶就係咁解嘅，即係款式夠多，選擇又夠多，係咪？飯都有得食。咧係牛肉丸嗰啲牛肉嚟嘅，即係將牛丸嗰啲一攤平咗佢咁咯。麥當勞啊嗰啲。好過麥當勞啊！最後嚟嘅就係炒麵。麥當勞咁嘅價錢你係慢慢。都唔知點食得晒，我仲喺度食緊飯。咧個女係試過一嚿係沙律嚟，我打算擺到最後咯，非常好食。嗱咁樣鋥落去咁樣嚟，點下下邊嗰啲沙律醬咯喎。又有造型咯。咁樣喎，下邊仲有啲沙律喎。好食啊！呢個青椒。好健康。脆啊！係咩？係啊，呢個青椒啊，啱先我食過青嘅。好鬼脆啊！佢係。仲有啲蔬菜，我好中意啲蔬菜味，幾健康。呢個係炸過嘅，咁樣擺上去嘅。呢個應該係叫炸肉卷，裏邊有蝦嘅應該係。炸響嚟啊！都係同個女嚟食嘅，有多啲會新派。其實呢個茶樓咧係好多好新派嘅點心，好似呢啲咁。我哋平時去開嗰啲咧好少，係咪？仲想食咩咯？食齋菜嘅。仲有幾多蔬菜？隔離台已經喺度打緊包嘅，可能佢哋唔係成日嚟呢個茶樓，唔知道份量係咁多吧？有陣時係唔係你點餸啊？肯定食唔晒。係點餸食唔晒。點餸都要打包㗎。如果我哋之後叫多個酸菜魚，一個飯唔要，都好未必食得晒。即係飲茶都可以食花款多啲咯。冇錯，飲茶嘅精髓就係花款多啲，仲有個炒麵未食啊！你炒麵又係我比較喜歡嘅一款去飲茶遇到嘅食物。佢呢個係炒得幾乾爽，同埋我好中意佢啲麵唔係一夾落去咧成嚿麵咁。我師傅係有簡單處理過嘅，但係又未煮到話好散，係咪？好大碟，分量都係好夠嘅。嗱咁樣已經一碗啦，其實個女已經食咗一碗嘅，打包啦。同埋咧隔離嗰碟咧好似仲大碟過呢碟嘅。佢哋又係打包咯。而家有打包緊咯。炒牛河都幾靚啊！嗱，最開心咧就係咁嘅生活㗎啦。同一班老友記。同一班老友，我媽都係咁嘅其實。約埋幾個工友，後生咧就喺試工嗰度唱歌跳舞，到依家咧就約埋幾個老友出嚟飲下茶食下飯，唔咪打包走一人一份，正啊！而且仲有一個好緊要嘅地方咧，就係而家外邊熱到非常。橙色高溫預警，呢度咧冷氣夠爆嘅，食到咁飽，夾硬食最尾嗰啲炒麵，最尾埋單105蚊6毫，咁即是話咧一個人咧35蚊2毫。同埋講個消息俾大家聽，其實我哋係冇食中午飯嘅，係啊，朝頭早老婆起身煮咗琴晚食剩嗰啲，佢應該煮咗啲麵啩，我都唔係好記得佢煮咗啲咩啦。咁啊食咗，跟住到依家嗱，咁係咪能夠可以完成得到500蚊一個月咧？咁如果真係要慳住500蚊，唔使叫咁多噶嘛，係咪先？蝦餃啊嗰啲唔使叫，咪淨係叫個飯就得噶啦嘛。
就冇咁熱啊，周圍行下。而家7點鐘，我哋咧就應該會前邊嗰度食啲雪糕嘅，因為個旅遊盤。先頭所講，如果你住喺呢個酒店嘅話咧，就可以沿住呢個方向一早往前行，咁行大概20分鐘咧，就可以喺珠江橋上邊睇日落㗎啦。同福東路之後咧，又去到海珠一啲老城區啊。咁啊，海珠咁多個老城區裏邊咧，呢度係算比較熱鬧嘅，有好多嘢食啊。我哋好少會呢個時間行到過嚟呢度嘅。頭亦都講過，如果我哋係先頭嗰度天一冇位嘅咧，就會嚟呢度食咯。下次過嚟食咧。哦，呢度又有龍鳳禮餅店啊！早幾日我哋喺龍津路咧，咪見過嗰啲嫁女餅嘅賣手信嘅，其實呢度都有嘅。咁至於你話好唔好食咧，有好多咧就係講牌子啊。佢哋呢度咧就牌子確實冇咩蓮香樓啊嗰啲咁靚嘅，咁但係咧就勝在現場製作啊。咧咪買咗個大福餅翻去啫，即係江蘇餅啊，食落都幾好。咁啊唔算話好平，係品質唔差嘅。哦，對面有南寧老友粉食喎，我哋係咪唔使去廣西咧？粵語製作已經講咗3次，下次嚟食啦，等下次再講啦。唔係，因為次次就走去飲茶。係，次次就係天一。呢一間咧就只能夠食飯。嗯。但係都唔貴啊。佢唔算貴，都係40零蚊、40零蚊一個咯，有啲30幾，有啲50幾。確實都唔算太貴。手打墨魚餅45蚊6件，撈起爽魚皮28蚊一粒。還可以啦。嚟到呢度咧，正如我之前所講，有少少似龍津路，咁但係咧就冇龍津路咁多西關味咯，同埋少咗啲米芝蓮餐廳咯。米芝蓮餐廳呢樣嘢睇你中唔中意嘅啫嚇。有啲又話得個名嘅，咁啊有啲咧就唔米芝蓮唔食嘅，咁啊見仁見智啊。我就一般般啦，又唔可以講話人哋唔好。咁但係呢條街咧，就就好多小食嘅，都係一啲街坊食堂啊，叉燒飯又有嗱，呢啲咪坐得夠舒服咯。我哋依家咧就諗住過對面馬路食呢個芬芳甜品，咁啊佢有好多嘢食嘅，有糖不甩啊，又有嗰啲紅豆雪糕啊咁嘅咯，1982啊始創於呢度咧，咪又見到有間財福，之前都同大家食過一次咧，西華路嗰間咧。我喺廣州咁多間雲吞麵店咧，我係最推薦呢一間。第一價錢唔貴，第二裏邊遊客不多，唔似話其他嗰啲咧全部都係食遊客生意咁。廣州人好衰嘅，但係有遊客去嗰啲我哋唔去，咁佢咧就唔會嘅，都係街坊食堂，而且價錢就真唔貴嘅。同埋啲麵底係唔會話太硬，除非你要求要食好硬嘅麵。咁樣先至舒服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一定滿足得到你。我哋又上咗嚟第2餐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係嚟食甜品嘅。咁但係其實咧，佢哋都係有小食同埋佢煎餃都幾好，但係煎粽就唔好啦。因為我係好中意食煎粽嘅人，煎果蒸粽，我對煎果蒸粽要求係好高嘅。咁我試過對呢度啦，簡直就係我講果煎粽啊嚇，唔知點解釋啊。咁但係其實其他都好食嘅。我哋今日嚟咧就係食甜品，食芒果腸粉係嘛，同埋我想要一個紅豆冰。而家咧呢啲小食店以前就賣甜品啦，依家咧就好多都要賣嘅，有白飯啦、蜜汁叉燒蛋飯啦、雞翼飯啦、鹹魚花肉飯都有咁多款。咖喱蘿蔔牛腩飯啦，不過以前冇咁多，32蚊。以前咧除咗甜品就仲有個煎餃，糖不甩就係呢度最出名㗎啦。同埋個煎粽咯。煎粽。咁但係依家咧咁多飯都你數唔晒幾多。然之後粉麵又有啦，乾炒牛河，不過價錢咧就冇獅頭嗰度咁平啦。獅頭咧大家都見㗎啦。我哋食過3絲炒米粉啊，
係18蚊原價，講緊嘅係都未講打折。仲有餐蛋公仔麵，好多喎，小食又有魚蛋啊、榴蓮班戟啊，超多。西米露、紅豆、芒果紅豆冰睇上去都幾好嘅。個女要咗個菊花蜜，我啊再要多一個紅豆冰，就係呢個紅豆冰。咁啊，除咗先頭嗰啲以外，仲有粥啦。咁啊，一日3餐喺度可以解決到嘅。早午晚都得，同埋咧糖不甩。以前淨係食個甜品咯。疫情啱啱海珠區解封嗰陣，我第一餐就喺呢度食啦。啱好喺度拍嘢。對上嗰次係20年前。20年前，我老婆講緊，我係試咗個糖不甩啦。係咁熱咧，其實嘢應該食個芝麻糊會比較好。佢哋啲芝麻糊都係唔錯嘅，之前食過。嗰粒湯圓好大粒，紅豆冰是我的，好懷舊呢種嘅。可以啊，嗱佢先畫一個紅豆沙，擺落個杯底，跟住倒啲冰水，就係咁啦，幾好賺嘅。茶樓反而賺唔到幾多。但係個紅豆佢整得好好喎，你試一羹仔咁大把。佢用品質好靚啲大粒嘅紅豆嚟嘅，而且咧煮到好溶爛，好溶好爛，同埋仲有廣東甜品裏邊嘅精髓就係唔會太甜咯，還可以。同埋咧冇話係咁擺好多冰粒落去，佢係雪住嗰啲冰水咁沖落去。其實就係煮好啲冰水，然之後加紅豆，加紅豆夠簡單。不過9蚊我覺得貴咗。9蚊貴啲。貴咯。後送上嚟嘅就係呢個芒果腸粉，但係我聞到有榴蓮嘅味嘅，你快啲研究下係點解？佢中間係夾住一個芒果嘅。佢已經吉開咗嘅。哦。哇，好精緻。係椰漿整嘅。椰漿整嘅腸粉皮。唔知係咪啊？估㗎咋？裏邊係芒果嚟嘅。出邊係椰子味嘅腸粉皮，呢度係入邊係芒果。芒果都可以。呢個咧就係榴蓮醬。唔係嗰啲好唔新鮮嘅芒果。芒果醬。同埋冇榴蓮嘅，可能啱先聞到錯咗嚟，芒果醬嚟嘅。用嘅芒果醬。個好中意佢嘅地方嘅咧，就係佢唔係話你落單即刻拎上嚟嘅，等咗一段時間，佢係應該係現場做。呢都要啲手工嘅呢種嘢。係啊，慢慢捲。慢慢捲嘅要，你起碼要試下啲芒果，芒果就肯定係現切啦，係咪？嗱，飲埋呢個咁啊，差唔多啦。我哋先頭喺呢度食飽飽啊，而家就喺度行下。咁慢慢行前去前邊咧，就係市義宮地鐵站呢條街，梗係多嘢食啦，亦都可以感受到當地嘅氣氛。咁啊，各位觀眾咧，如果翻到嚟廣州咧，就可以嚟試下。同埋仲有佢係有另外一個鋪位嘅，都係佢哋嘅嚇。咁啊，先頭嗰度梗係涼爽啲嘅，咪就係先頭經過見到嘅燒味飯啦。你中意食燒味飯又得㗎。旺角港記燒味。另外咧，喺呢個鏡頭呢堆屋嘅後邊咧，其實就蒙勝社區啊。咁喺度又係會有好多婚紗喜慶嘅用品賣嘅。咁喺前邊咧，一直往前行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去食晚飯嘅天一酒店啦。咁如果往右轉咧，就可以去到前進路；左轉咧就海珠橋。咁如果咧中意睇海珠橋夜景嘅咧，其實而家行過去都係可以。至於鏡頭正前方見到呢棟大廈咧，其實就係天一酒店啦。咁啊住喺呢度咧幾好啊，唔係嗰啲便捷酒店啊，好差嗰啲嚟啊，唔好以為係嗰啲啊。似乎咧喺地鐵站上蓋咧，都仲有啲奶茶鋪啊。咁如果你係好中意嘅，要飲奶茶嘅咁都可以嘅，不過我唔係太推薦咯。仲有呢個係食咩啊？咁樣坐喺路邊食嘅喎，到夜晚就刺激啦。
呢個應該係石鴨啊，魚蛋牛雜啊，嗰度有塊牌寫住啊，要咁樣坐住攞包風扇對住吹嘅。仲話通常呢啲都會好好食嘅。我哋先頭飲茶嘅起點啦，心點啦，心點點心。呢度就係天一酒店。至於呢邊咧，再往前少少，黃貓頭嗰度遮住咧，就係地鐵站啦。行去呢就係市義宮地鐵站。正如先頭所講，如果你要去廣州南站嘅話咧，其實呢度係去得到，而且係幾方便嘅。落到去同大家慢慢講。不過呢個地鐵站咧就係會比較細嘅，係有幾個出口咧都係要步行先落得到去咯。咁如果上嚟嘅話咧，我而家行緊係 D 出口，就會更近先頭食甜品嗰度。至於呢度咧就係地鐵2號線嚟嘅，咁啊1號線就會經過，譬如話公園前即係北京路啦、起義路啦。咁啊2號線咧就大家最熟悉嘅廣州南站啦、海珠廣場啦，又或者係公園前都會經過嘅。因為而家係放假嘅原因咧，好多人拎住啲行李嚟廣州遊玩。其實好多遊客咧都會揀翻喺呢度附近住啊。正如我先頭所推薦咁啊，如果住得太遠嘅話咧，確實不是太方便。以我哋咁深厚喺周圍遊玩嘅經驗咧，地段係最緊要嘅，即係喺安全、衞生、價錢唔會太離譜嘅前提之下，地段係最緊要。作為一個老廣州咧，其實呢一段你可以跳過唔使睇嘅。我哋市義宮呢度，咁市義宮咧往北一個站咧，即係過翻河北，我哋會叫做，其實就已經係公園海珠廣場㗎啦。再一個站咧就已經係1號線，可以去得到廣州東站呢度，廣州東站呢度，廣州東站1號線廣州東站嚟到公園前轉一個站，咪市義宮咯，咪就係而家呢度咯。咁如果我哋喺廣州南站嚟嘅咧，其實好簡單嘅，呢度廣州南站一路坐轉線都唔使，一上車直去。咁佢咧就會話俾你聽啊，去嘉禾望崗嘅，咁咧喺市義宮落車就係嚟到呢度嘅。好方便，而且2號線咧會經過好多，譬如話火車站啦，我哋翻屋企嘅火車站啦，又會經過1號線啦。呢個係6號線嚟嘅，喺海珠廣場。呢條旅遊線啊。係啦，遊客最愛啦。係。嚟到如意坊都仲可以有遊客中意玩嘅，一路去東湖啊，甚至乎黃花崗啊都得。中間呢一段8號線咧就叫買餸嘅線咯。我哋買餸就最中意8號線。沙園啦，寶崗大道都少啲嘅。仲有呢條線。呢個咩啊？廣佛線。廣佛線你可以坐1號線噶嘛？係1號線嚟到廣佛線咁啊，去到莒江就係千燈湖嗰度啦。呢度咪就係我哋買餸咯。呢個就係西朗我哋買餸嗰度。廣播講緊啊，因為遊客太多啦。有時候3號線咧係會去到廣州塔飛站嘅，而家就已經實行緊啦，超誇張啊！咁多人去廣州塔嘅。個公交都冇人坐啦。係。執笠個公交。巴士冇人坐嘅，我哋都翻屋企啦。